Hello， 大家好，邊度有筍盤邊度就有阿俊，單價3700蚊就可以喺我哋3期海悅灣買翻一套東南坐向嘅兩房單位，建築面積67平方，兩房兩廳一次嘅，家私家電咧全部都係齊全嘅。業主將呢個單位佈置得非常之溫馨啊，而且業主紅門在手，隨時都可以過戶，仲可以配合我哋按揭上會嘅，所以咧喺年前想要買翻層樓嘅觀眾朋友，同埋咧唔想攞太多嘅銀碼出嚟嘅，所以咧呢個單位就非常之適合你啦。攞翻幾萬蚊咧就可以配合我哋按揭上會嘅啦。好啦，事不宜遲，而家我哋就即刻上去睇樓。呢個單位真係非常之充滿呢個藝術嘅氣息啦！建築面積67平方，兩房兩廳一次嘅，東南坐向啦，可以睇到啦。左手邊呢邊咧係我哋飯廳位置啦，業主咧擺翻一個非常之精緻嘅小圓台喺呢度，話呢邊嘅位置坐多兩個人都係完全 OK 嘅。啱啱攝影師話咧呢個杯咧非常之精緻。我話啦，一要講話啦，就係我哋觀眾朋友，如果買低呢層樓之後啦，一個杯咧幫你賺1000蚊，係咪？呢個係其中幫你劈價嘅一個銀碼啦。一個杯幫你賺1000蚊，好冇？賺唔到嘅話就劈阿俊，亦都係 OK 嘅。只要咧我哋攝影師中意，觀眾朋友中意就可以啦。成個客廳位置開間係3米嘅，左手邊業主擺咗一個3人位嘅梳化，哇！呢種梳化真係〜非常之舒服噶啦，哇 Q 彈啊真係！之前業主咧買翻嚟呢種家私嘅話，都係用嚟一個度假啦，呢種狀態啦，同埋呢個牆身咧就有少少嘅劃痕喺呢度啦，其他就唔會話有大問題嘅。同埋我哋呢個雙眼皮嘅吊頂啦，都唔會話有裂痕嗰啲嘅，就有少少甩皮啫。同埋呢兩盞燈嘅話都非常之精緻噶啦。其實都可以用翻嘅，係咪？業主咧都係比較中意畫畫嘅人咯。呢邊咧仲有一幅畫喺呢度啦，係咪？同埋我哋冷氣機啦，可以嘅牌子都係有嘅，所以成間單位咧可以真正做到一個靚包入住。呢個業主咧佢有時間喺呢度，所以咧都會配合我哋觀眾朋友去做一個按揭上會嘅。睇翻嚟呢個東南坐向嘅露台啦，早晨嘅太陽咧就可以從我哋左手邊直接射入嚟我哋客廳同埋房間呢個位置嘅。下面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小區嘅花園景觀啦，都係比較開揚噶啦，呢個樓間距，所以咧成個隱私度啦就比較好少少咯。加上我哋海悅灣呢個小區咧係非常之大嘅，有11棟主城啦。平時喺我哋小區下面跑步散步亦都係 OK 嘅，完全冇問題啊！呢個位置咧，業主係裝埋呢個隱形嘅防護網，達到一個安全嘅防護作用咯。其實都可以拆咗佢嘅，因為呢種咧已經氧化咗噶啦，一搣咧就碎噶啦，所以咧都係建議咧拆咗佢噶啦。上面咧就可以做翻一個晾衫嘅一個欄杆啦，晾衫杆。早晨嘅太陽就係比較充足啲噶啦。睇翻嚟我哋房間位置，哇，好浪漫啊！仲有呢個紗門添。首先我哋一個小房間啦，業主係擺咗一個上下嘅床喺呢度啦，1.2米嘅呢種冷氣機可以嘅牌子都係有嘅。呢個就係我哋兒童房啦，比較溫馨啲啦，就有少少嘅污糟啦，同埋呢個居住痕跡喺呢度。同埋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貼紙嘅，後期咧可以直接搣咗佢，都係 OK 嘅。其他嘅牆皮牆身咧就
冇問題嘅啦。呢個位置係帶埋呢個通風嘅窗戶。業主咧，因為之前有小朋友，所以將呢個位置都係裝咗呢個窗花喺呢度嘅，非常之安全啦。同埋呢個地板非常之平整嘅，後期就唔使我哋再使啲煙網柱去執佢嘅啦。睇翻嚟我哋主卧，其實咧阿俊今日過嚟拍呢個單位，首先係佢嘅家私比較整齊啲比較新淨啲，同埋呢個業主咧可以配合我哋去做一個按揭同埋上會，唔想咧攞太多銀碼出嚟去買呢層樓嘅觀眾朋友，俾翻個首期生成首付啦就 OK 嘅啦呢個就係我哋主卧啦，佢可以做到一個三邊落床，擺翻2個床頭櫃都係 OK 嘅。呢個位置咧一排過去3米嘅落地窗啦，係咪？同樣咧都可以睇出係我哋小區花園嘅景觀嚟嘅。呢個窗戶咧都係做埋呢個窗花喺呢度，唔使拆到 OK。同埋呢個床皮床身呢個狀態係非常之好嘅，冷氣機都係帶埋，同埋我哋衣櫃啦都係有嘅。業主咧全部都係清空晒噶啦，因為佢在出售之前咧，喺嗌個米嘅阿姨咧上嚟，全屋咧係清潔咗一遍嘅，所以咧我哋觀眾朋友入嚟之後就唔使話哇非常好大冇咩翻嚟住係咪？俾我哋一個更加之好嘅體驗感咯。同埋呢下面咧個位置都唔會話潮濕反緊，非常之乾爽。過翻嚟就係洗手間啦，四四方方嘅，唔大唔細啱啱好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嘅，鏡櫃啦都係有，同埋呢個座廁全部都係開發商嘅原裝修標準嚟嘅，花灑、通風嘅窗戶亦都係有嘅。好啦，睇翻嚟呢邊廚房嘅位置，哇！呢個廚房咧係一字排開嘅。你睇呢個雪櫃咧都有啲年代感喺呢度啦，後期咧要重新換過晒噶啦。上面咧同埋我哋下面有2排嘅儲物收納嘅空間俾到大家嘅，同埋呢個燃氣爐呢個位置啦，後期都可以自己重新換翻一個。同埋呢個抽油煙機啦，都係生咗銹噶啦，後期咧都要重新換過噶啦。不過唔介意嘅觀眾朋友都可以繼續用翻嘅呢個。馬力咧都係比較勁啲嘅，呢個抽風嘅馬力好勁嘅，呢個係原裝嘅。過翻嚟就係生活露台。啱先咧阿俊咧去咗我哋觀眾朋友嗰一層樓，同我哋買咗成交咗嘅。阿俊咧從2點鐘幫我哋觀眾朋友監督到4點鐘，而家先至過嚟拍視頻。佢係做埋呢個風嘅窗戶啦，同埋呢個抽線器係做咗一條管喉咧排出嚟嘅，排出嚟呢個位置，同埋呢個。燃氣水爐咧都係做咗呢個管道啦，直接通往我哋出面嘅，做埋呢個風窗，1000零蚊咧就可以搞掂晒，非常之平嘅。呢個生活露台平時就可以擠我哋洗衣機啦，同埋呢個生活嘅雜物，亦都係 OK 嘅。70年產權，同埋燃氣，可以燃氣煮食、燃氣沖涼，亦都係 OK 嘅。好啦，先咧重新俾個鏡頭，等陣阿俊咧做翻個總結俾到大家。蘭露雨偏似雪花，飲泣的你凍嗎？這風褸我給你無道有襟花，連掉了職也不怕，怎麼始終牽掛？苦心選中今天想車你回家，原諒我不再送花，傷口應要結疤，花瓣鋪滿心裏，墳場再害怕。如若你非我不嫁，彼此終必火化，一生一世等一天需要代價。誰都只得那雙手，靠擁抱亦難任你擁有，要擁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曾沿着雪路浪遊，為何為好事淚流？誰能憑愛意要富士山私有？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試管裡找不到他染污眼眸，前塵硬化像石頭，隨緣地拋下便逃走。我絕不罕有，往街裡繞過一晝，我便化烏有。
情人節不要說穿，只敢負你發端，這種姿態可會令你更心酸？留在汽車裏取暖，應該怎麼規勸？怎麼可以將手腕忍痛劃損？人活到幾歲算短，失戀自由更短，歸家需要幾里路，誰能預算？忘掉我跟你恩怨，櫻花開了幾轉。呢個單位目前業主最售嘅價錢係248000，紅門在手，隨時都可以過戶嘅。業主咧仲配合我哋按揭上會嘅，折算翻呢個單價先至3700蚊左右就可以買低呢個單位，帶埋精裝修，家私家電都係齊全嘅。樓層咧就係中層嘅位置，朝東南坐向嘅。成個單位咧通風採光係完全冇問題嘅，產權又清晰，同埋生活喺我哋3期可以揾呢個小區嚟講咧。第一，佢係大社區啦，小區環境比較靚仔。平時咧，我哋中意養貓嘅、養狗嘅，係咪就可以喺我哋小區花園下面咧慢慢玩下，都係 OK 嘅。同埋去到我哋3期交通中心都係2-3分鐘啦，行步路就可以到達噶啦。晚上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愛琴海嘅商業街，食下海鮮，唱下歌仔，跳下廣場舞，亦都係 OK 嘅。所以生活喺我哋3期呢邊啦，所有嘅生活配套都係現成嘅，係咪？好啦，如果有中意我哋3期呢邊生活嘅方便，銀碼又平啲嘅呢個單位咧，性價比非常之高啊！可以掃描雙方嘅二維碼，通過 WhatsApp APP 或者 WeChat 啦，聯繫阿俊過嚟睇樓嘅。我哋後期陸續推出銀灘呢邊唔同價格、唔同戶型嘅筍盤啦，會俾到大家，亦都可以點翻個訂閱。買筍盤記得揾阿俊，我哋下期再見，拜拜。